大家嚟到珠海會食乜嘢？除咗食蠔之外，今日呢，我嘅珠海 friend 帶我食一間私房菜，非常之特別，仲有好多打卡位啊！喺呢個位置就有兩間餐廳，其中一間就係食內蒙古菜㗎，即係食羊肉啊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係食羊肉，不過先嚟參觀下呢間餐廳，所有座位咧都喺蒙古包裏邊。呢間點解要拍俾大家睇？睇下，哇！可以坐幾多個人呢？我數都數唔清啊，應該可以坐36個人以上嘅。呢度全烤羊都有得食㗎，我個 friend 同我講好多打卡位，所以呢，我嚟到呢度點幾串羊肉串睇下先，都唔錯喎。嗱，入正題啦，今日去嘅餐廳就係呢一間啦。呢間餐廳呢，私密度好高啊，其實佢就係一間四合院，唔係，係一個好似啲農家菜咁樣，但係佢又唔喺鄉下。我個 friend 啊，晴晴啊，hello，就係佢介紹我過嚟噶。佢同我講，不如先行一轉。中意影相嘅朋友咧，真係要嚟呢度打下卡啊！每一個位都係好有特色嘅打卡位。呢度咧，差唔多我感覺係60、70年代，喺香港元朗區嗰啲古宅啊。呢個位置屬於香洲區，就唔係好遠，隔離咧就繁華鬧市。嗱，一陣間咧，我會貼翻個地址俾大家，先嚟睇下呢邊嘅環境先。喺個仙境裏邊食飯咯，講笑。哎呦！呢度咧真係好多打卡位啊！好多朋友仔都好似我咁樣，提前嚟到就係先嚟影相。嗱，又入嚟呢間房睇下先。呢個包房咧同頭先內蒙古嗰間差唔多，但係裝修梗係唔一樣啦，有70、80年代嘅風格啊！大家睇到呢啲咁嘅屋仔咧，其實就係包房嚟㗎。大家陪我一齊行一轉睇下先啦。我咧就要拍下呢個位俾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？係啊，佢呢度咧係一個磨房嚟㗎，磨嘅係黑豆腐，係用驢仔嚟磨㗎。啱我未同大家講，呢度咧食飯私密度好高嘅，因為間都係獨立房，間都係包房。基本上間都係。快閃一個鏡頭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一家老 band 啊。其實呢間餐廳係食咩嘅？係食粵菜㗎。呢度好大啊！個小哥哥帶翻我去我嘅包房。嗱，要行個巷啊！呢個巷係咪好特別咧？呢度咧就標榜養生食館，除咗茶之外啦，咁啊梗係食物啦。食物咧佢哋標榜咧就係冇味精㗎，嗱，同埋咧煲湯都係用柴火嚟煲㗎。好啦，終於揾到我間包房啦，上去先。呢度咧啲包房嘅裝修全部都係60、70年代。嗱，大家睇到個電視機，哇，好經典啊！電視機裏邊播放嘅節目都係黑白㗎。好啦，坐定啦。我個 friend 咧就點咗幾樣嘢俾我食，佢話咧必點嘅第一個就係啲煲湯咧材料足夠，但係一煲咧我哋4個人係飲唔晒㗎，足可以10個人份量。唔係普通磨豆腐啊，呢個係用個驢仔咧拉住個磨豆腐機啊。個磨石磨咯。頭先你有冇影嗰個石磨？但係佢冇開工啊嘛。鎖住啲汁同埋個味都入晒去喎。哇！真係要試下先。個皮又脆嘅喎。放到咁正。洗菜挺快的。對啊。而且這條魚這麼美搞的，而且新鮮哦，才88。一看就新鮮啦。對啊。啲雞咧，哇，好正喎，真係。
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。啲 friend 話啲個菜好香啊，因為係用豬油炒㗎。很香，也干淨。試下呢個豆腐，哇！黑豆腐多數都硬骨骨嘅，因為黑豆腐點解咁好香豆味啊！係啦，入邊咁細滑嘅，咁正嘅。今日我哋4個人4餸1湯，白飯任裝，仲有甜品300幾蚊。但係咧嚟咧就必須要訂位㗎啦。嗱，餐廳地址就喺呢度，我哋下一輯再見，拜拜。仲未訂閱鐵索姑姑小姨媽頻道，請你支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